第九頁，我哋而家第一題咧，佢俾個長方形你，俾咗面積你去揾周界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目標咧，佢呢條邊已經俾咗你啦。我哋目標揾呢條邊嘅長度。咁呢度點做咧？就係700除翻28，因為你個面積除翻其中一條邊就係另一條邊嘅長度咯。咁係幾多？25。咁周界咧就係25再加28括弧跟住乘2咯，即係長加闊跟住乘2咯。好啦，下一題呢度佢話將佢拆做分做4×4嘅長方形啊，唔係4×4嘅正方形。咁你呢度你呢一行可以分到幾多個4個邊長係4嘅正方形啊？一條4 4 4 4 4，即係5個咯。咁呢邊84可以幾多個啊？有一個咯，即係有一個喺呢邊，有一個呢度就5個，咁即係21×5咯。就係 total 可以分到幾多個嗰啲細嘅正方形咯。咁啊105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你第九題話將佢重疊變成一個正方形，咁佢呢度14啊嘛，咁呢個14係咪大家都係9啊？咁樣，咁佢話嗰個重疊部分嘅面積係幾多？我先講下個原理係咩先啦。原理咧，當你兩個圖形重疊埋一齊咧，佢呢個面積係細過另外嗰兩個圖形加埋嘅。咁樣合唔合理啊？你重疊咗，佢當然會細啲啦。咁你呢度咧，首先我哋第一步先揾咗佢兩個幾多先啦。呢兩個嘅面積係幾多咯？咁即係9×14×2，得唔得？9×14×2，咁即係你點計喺度？9×28，咁即係972，2918，252係咪？咁你呢度係佢哋兩個加埋 total 啊？你計咗佢 total 幾多先？兩個加埋兩個，咁重疊係細咗嘅重疊。佢話嗰個係一個正方形嚟嘅，呢個正方形嚟嘅。咁佢一條邊係14，佢另一條邊都會係14嘅。咁即係呢度咧係14×14咯，個面積。咁我哋14×14係幾多啊？196。咁196咧，佢同呢個爭幾多啊？爭56咯。咁佢就重疊部分就係56啦。因為佢重疊嗰部分咧，你正常要減出嚟嘅。咁你上堂再問翻我啦，呢度點解佢係要咁樣重疊部分？點解係咁樣？點樣係減呢個？咁你理解咗先，因為你翻嚟先再問翻，再解翻。